你好，你好，姓黃㗎。黃小姐，係黃小姐， 16號台嘅我。 16號台嘅黃小姐，係。我就分享我自己，因為我咪用好耐，2年幾啫。唔係好耐啫，2年幾啫嚇，用到有咩好，黃小姐？因為我本身咧就以前我就喺大陸出世㗎，咁咧就以前咧即係你知鄉下呢啲地方即係去大便啦或者咩咧唔係咁好啦，成日忍住變咗搞到咧就便秘嘅成日。哦，即係腸胃咧唔係咁好便秘咗嘅。幾廿年㗎啦。啱啱用咗呢部機之後咧，我就而家就暢順咗啦。係樣嘢同埋有時啲皮膚咧即係唔係咁好咧。係咁而家又有所改善啦，又係咁咧就皮膚又好啲咯。係，黃小姐，你之前嗰個腸胃嘅問題咧幾多年啦？已經起碼30幾年都有。 30幾年都有呢個腸胃嘅問題，因為醫生呢係要睇醫生嘅。係，個醫生咧就話咧，因為我哋睇開有私家醫生噶嘛，係咪啊？咁佢咧就而家一大便咧去唔到咧，個人好易肥㗎。係我唔知個醫生解釋就係咁樣。係咁而家用咗之後咧，我真係瘦咗10幾磅。哦，係啊，真係㗎。用咗幾耐之後開始呢個腸胃改善啊？幾個月啦。用咗幾個月之後就慢慢。即係你啱啱開始係未有咁快㗎，要起碼成我諗半個年度啦。係。就開始而家差唔多成日有得去啦，係跟住個人咧唔知去咗腫定咩咧，咁而家就瘦咗10幾磅㗎。哦，係啊，係。而家話黃小姐，我唔俾你用啦，點啊？瘦咗好多啊嘛，咁上嚟分享下俾人。係咪要分享下？係啊一定要分享下嚇。你捨唔捨得唔用啊？而家梗唔會啦，點會唔用啊？有冇介紹過俾咩朋友？哎呀，我成日都介紹俾我啲成日都介紹俾朋友帶啲水俾啲朋友飲㗎，出街啊有時㗎，真係啊。因為自己真係用得好好啊，好咁自己有即係好咪介紹俾啲朋友咯。係好自然嘛，嗬！你自己又改善咗腸胃，又好肯定佢對健康好。而家咪上嚟同你分享，呢個起碼人哋少講啲啊嘛。係啱。好，即係有自己有經歷過，咪話俾人聽咯，係嘛？嚇，好自然嘛，自己好都想人好嘛，啱唔啱啊？咁啊係，又精神又好啲啦，精神又好啲嘅，腸胃又好啲，腸胃又好，自己要腸胃好嘛，係咪啊？去得到啊嘛，係嘛？好，OK，俾一掌聲啊，黃小姐。